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嘅觀察能力係好強嘅，咁呢一樣嘢咧就可以令到我幫助到更加多嘅人。咧我今日咧就如常咁樣坐51巴士上山啦，咁因為我係喺荃灣站上車嘅，唔係總站，而且咧又唔係假期喎，係平日喎，咁所以咧就冇位喎。去到某個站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嗰個優先座嘅人起身，然之後就落咗站。我又感覺到我對面嘅女性咧，佢就望住我雙手嘅嗰個掣啦，咁我就望住佢，佢又望住我，然之後我就決定好啦，我幫佢撳一下個掣啦。之後佢就話：你係咪下個站落車啊？我話唔係啊，你唔係諗住落車先望住我嘅手，我諗住幫你撳鐘㗎咋。之後佢話唔係啊，然之後佢就由嗰度行，然之後繞過咗我，然之後就坐咗去優先座同我講話。其實咧，我一直咧都係想坐呢個位。我心諗吓，然之後我即刻望住，川龍應該會有人上車嘅，咁冇人落車都唔好覺眼啦。點知去到川龍嘅時候，我心諗死啦，個站冇人喺度等緊車喎，司機開咗門啦。然之後我心諗死嚟，尷尬嘅事情到啦。我點知係有兩個外國友人落車，我喺度衷心感謝外國友人，令到我呢個尷尬飛走咗。所以唔好成日都以為自己可以幫到人，可能人哋根本唔需要你嘅幫助你。